俾個話語嚟到激勵我哋啊！多謝主，哈利路亞！我哋起身，我哋要敬拜佢嘛！哈利路亞！這你要禱告，你要感謝佢，感謝佢，感謝佢嘅恩惠，感謝佢嘅同在，感謝佢恩典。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多謝主，哈利路亞！罪裏得釋放，因有救主，是我好友，他免我的債，每天新恩惠，如江水湧流，來沖洗我，使我潔淨。嚟多次，罪裏得釋放。罪裏得釋放，因有救主，是我好友，是我好友，他免我的債，每天新恩惠，如江水湧流，來沖洗我，使我潔淨。我相信神的旨，乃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來拯救我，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我相信神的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罪裏得釋放，罪裏得釋放，因有救主。我讚美佢，是我好友，是我好友，他免我的債，每天新恩惠，如江水湧流，來沖洗我，使我潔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我相信神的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哈利路亞！這十字架，這十字架使我記得，獨有這位配受頌揚，就是那無怨仍舊到空空。我相信，我真相信，這十字架，這十字架使我記得，使我記得，獨有這位配受頌揚，就是那無怨仍舊到空空。我相信，我真相信。你攞住這十字架，這十字架使我記得，獨有這位配受頌揚。多謝主，就是那無怨，就是那無怨仍舊到空空。我相信，我真相信。我相信神的智慧話，他是我主
基督受死復活來拯救我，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我相信神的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阿們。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主我神，主我神，主我神，我宣告，我宣告你是主，我的拯救，我上賜，我一生為你過活，主我神，主我神，我宣告你是主，蒼生也皆俯伏，主基督要到永遠，主我神，主我神，我宣告你是主，我的拯救，我上賜，我一生為你過活，主我神，主我神，我宣告你是主，蒼生也 Amen 皆俯伏，主基督要到永遠。我一齊宣告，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多謝主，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我相信神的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你都知，我相信神的旨，我相信神的旨，他是我主基督。受死復活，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受死復活，受死復活來拯救我，我宣告基督我主。阿們，哈利路亞，感謝主。香文帶我有個開始嘅禱告啊，哈利路亞，感謝主。阿們，阿們，哈利路亞。多謝主。Yes， 哈利路亞。阿們，多謝耶穌。阿們，感謝神，哈利路亞，多謝主。好，請坐。咁啊，你有 PowerPoint 係咪？咁啊，我哋咧今日咧就會講呢義人嘅門徒生活。即係呢個所謂門徒生活咧，就其實就係講到關於點解我哋洗禮啦，點解我哋要喺教會啦。即係當然咧，我哋話加入教會係咩意思啦。咁啊，呢兩個禮拜我哋都會講呢啲嘢。咁啊，好可能咧，即係我哋睇下下個禮拜我哋先做咗嗰一個嘅禱告啊，定係咧會做其他嘢先。但係即係 anyway，
我哋係好想大家咧嚟到喺進入教會生活之前咧，我哋有一個即係喺神嘅裏邊咧，我哋劃清咗條界線，我哋屬於耶穌嘅 Amen。好嘛，好，咁我哋咧即係嚟到講翻喺我哋教會嘅宗旨啦，我哋一齊嚟到讀一次，1、2、3，人人被差派，處處有團契。嗱，我哋要做嘅就係咧做到一個使徒性嘅教會。琴日咧即係我有幸咧就去到即係被邀請去同北聯啊，即係咧呢個北區嘅聯會嘅基督教聯會咧，即係嘅主席嚟到見面。我好感動，因為咧即係佢同我分享一個異象啦，即係呢一輪如果喺即係如果喺講道可能同你分享多啲，就係佢俾我哋睇到呢一個異象咧，就係北都。你知唔知咩叫北都啊？即係而家政府會抌好多錢落去做嗰度啦。OK， 就係北都，即係呢一個嘅異象。咁佢就講到一樣嘢咧，即係其實咧對於好多人嚟到講咧，即係呢一個係政府嘅政策，或者咧即係可能未必係對香港好有利嘅政策，喺某個情況下，即係佢哋即係有啲人係咁樣認為。但係佢話咧，即係我哋做神嘅僕人咧，其實就係要睇到神工作嘅時間同埋機遇嘅啫。咁既然已經有呢個政策出嚟咧，即係佢話其實咧有一啲嘅嘢咧係你唔知，即係你如果用一個即係我嘅 interpretation 係，如果你用一個咧即係已經好有保留嘅方式嚟睇任何嘢嘅時候咧，神好難同你説話嘅。即係佢就舉一個例，佢就講一樣嘢，佢就話咧北都咧其實咧原則上一個高科技嘅地方，即係咧會有新香港人遷入，會有即係香港舊嘅人咧會遷入嗰度。咁嗰一個區咧原則上咧就由東邊即係由一路沙頭角一路殺到過去咧，即係我哋洪水橋下村嗰度咧，其實就係咁大幅地，即係而家完全冇發展過嘅。咁嗰度嘅人口咧，將來會250萬，香港1/3嘅嗰一個大細，同埋香港人口嘅1/3會喺嗰度。咁但係佢最重要嘅地方咧，就係咧會令到嗰個嘅地方咧，係變成咗大灣區嘅一個嘅好主要嘅即係核心。所以咧，即係我東邊咧就會係連上惠州嗰邊嘅，即係咧我哋西邊咧，即係我住洪水橋嗰邊咧就會連過去咧，即係呢一個嘅即係珠海啊嗰邊咯，即係一個嘅大區域。咁而當地嘅人口咧，即係大灣區評估嘅人口咧，係會去到8900萬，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區域。咁但係咧，佢就話呢個咧，即係我哋表面睇到嘅，但係咧其實咧，佢話以前我哋就要上大陸嚟到宣教嘅，而家咧即係你會知道，其實係好多新香港人落緊嚟，而佢哋聚腳嘅地方咧就會喺呢一度。並且咧，佢話有好多嘢，我哋話而家我哋冇年青人。佢話其實而家咧，原來好多嘅中國嘅即係中產嘅家庭咧，雖然即係而家即係啲中產都越嚟越少，但係即係有能力嘅家庭咧，佢哋對於子女咧，佢哋會好渴望喺香港考 DSE。其中一個原因咧，就因為香港嘅大學容易即係相對更好啊，比起內地。同埋咧，香港考完 DSE 咧，可以喺大陸咧入更好嘅大學。咁咧，同埋嗰個競爭冇咁大。咁所以咧，佢哋會將啲仔女擺入嚟香港，而香港亦都會俾一啲嘅資源嚟到去接納呢一批嘅新香港人。佢話呢一班人咧，最少嚟到香港會有12年嘅教育，係18歲以下嘅12年嘅教育。而最好嘅香港最好嘅學校，個個都想入嘅學校咧，係即係嗰啲最好嘅學校啦。有90%係基督教嘅學校，即係 Band 1嘅學校，有90%係基督教嘅學校。哇！其實我哋成日話冇年輕人，或者甚至可以到一步，你知道喺中國嘅政策嘅裏邊咧，18歲以下係不准接觸福音嘅。佢話而家喺政策上高，佢就係擺嗰啲人落嚟俾你傳福音。咁點解你唔做咧？點解你睇唔到呢個需要咧？咁其中嘅需要，佢就話。咁如果我哋都要鼓勵我哋啲弟兄姊妹啦，即係如果住喺嗰頭嘅，即係我哋都要喺嗰度做福音工作啦，甚至喺嗰度咧嚟到建立教會，甚至喺嗰度咧幫助到教會嘅成長啦。即係就唔好成日掛住咧，即係出翻去九龍嗰啲教會啦。即係你明唔明？呢個係一個異象嚟嘅。其實對於我哋嚟講，如果我哋冇預備好，即係其實咧，
有任何異象嚟到，我哋乜都做唔到嘅。即係其實大使北我哋住嗰度咧，我哋開始要預備。佢就講一樣嘢，即係因為咧皇后山嗰個嘅屋邨咧，即係其實咧就開咗之後啊，嗰度有4萬幾人口，只得2間教會。佢話而家按照香港嘅嗰一個嘅政策咧，我哋係好難再喺呢一啲咁嘅區度咧揾到我哋呢啲教會，因為咧第時咧所起嘅嘢全部係政府嘅，即係你租唔到嗰啲地方嘅。所以咧，即係你就要喺佢哋未成形之前咧，你已經做到一啲嘢啦。哇！即係我好感動，我坐喺度聽，哇！呢個有異象嘅人嚟嘅，即係佢會俾你睇到一啲嘅方向，一啲嘅可能性。咁佢就話咧，其中一樣嘢就係好可憐嘅，就係因為教會唔夠，去到嗰邊咧有好多基督徒咧，佢實在翻唔到出嚟九龍嘅教會，因為咧車費太貴，並且每一日翻工已經好攰，即係佢禮拜六禮拜日留喺屋企唞下啦。咁所以如果嗰邊冇教會咧，咁佢就會流失啦。第二樣嘢更加可悲嘅就係佢哋會去揾到嗰啲有錢嘅教會，例如摩門教，有個大教堂喺度啊嘛，即係好似我哋住我哋嗰區 ，OK， 即係佢有個大教堂好靚嘅，佢唔會分到。佢話基督徒去咗嗰度，我都同佢講，我話其實好有趣，連基督徒都分唔到摩門教同埋即係非摩門教，即係其實就係講緊一樣嘢，教會個門訓都出咗問題啦。教會嘅門訓都出咗問題啊！所以其實人人被差派，處處有團契。我哋唔係齋講嘅，你要成為一個強而有力嘅信徒。阿們，去到任何嘅地方 ，OK， 或者甚至當你睇到異象啦，我福音遷居 ，OK， 即係可能去到某個地方，我哋真係要預備好，我哋能夠建立一個聖靈充滿嘅教會。因為唔係個個教會聖靈充滿嘅，而事實上需要聖靈充滿嘅教會嘅。阿們，所以咧，我哋預備好喺我哋工作嘅地方。有好多基督徒係需要被醫治，需要被釋放嘅。你個禱告有冇預備好咧？即係你有冇咁嘅能力？所以你需要喺教會裏邊係被裝備嘅，喺教會裏邊被裝備。所以你記得我哋上次講過我哋使命宣言啊，我哋教會就係做3樣嘢嘅啫，就係建立、培養同埋差派。OK， 所以咧透過講道建立你，透過崇拜，透過咧小組嘅生活嚟到去培育你。OK， 就係一個土壤培育你，咁咧就係透過咧，我哋俾你睇到異象，我哋去差派你。今日咧，師母就同我講啦，喂，你係咪再去清邁㗎？今年你好快啲計劃啦，即係好多人要攞假㗎。OK，咁即係我哋有差派嘅行動，即係就係等弟兄姊妹可以有機會嚟到做服侍。所以咧你要記得點解要做呢3件事，因為我有一班聖靈充滿嘅人喺度咯。所以你嚟到呢個教會，唔好淨係信耶穌，你係聖靈充滿並且追隨耶穌嘅。阿們，呢個係我哋期待嘅。有3個嘅結果就係咧，你用生命見證榮耀上帝，傳揚平安同埋醫治嘅福音，服侍鄰舍，影響同埋轉化身邊嘅生活圈子啦。講係好大嘅，但係其實做係好實際嘅。譬如感謝主下，即係我哋去探訪有需要嘅人，我哋向有需要嘅人嚟到傳人福音，去到佢屋企嚟到幫助佢。即係譬如咧，最近即係我哋喺屯門有一個小弟兄，佢喺大學度工作嘅，即係遭遇一件好大嘅事。OK 噶嘛，即係香文又一路探佢，其實佢初佢係佢自己個人遭遇一啲生命嘅成長嘅問題，鼓勵佢。咁跟住咧，即係遭遇工作上高嘅事，佢對神嘅信心越嚟越被鼓勵。其實有好多嘅時候，呢啲嘅事情就係轉化緊同埋影響緊身邊嘅生活圈子啊！佢可以喺佢嗰個地方度成為更好嘅信徒，呢個就係我哋要做。所以個結果就係唔該一意嘅人要能夠交賬。嗱，你唔好害我交賬嘅時候，我交唔到。OK， 但係咧更加緊要嘅時候，你去交賬嘅時候，你要交到。如果唔係，我就交唔到。OK， 感謝主啊！所以唔好害我，同隔離嗰個唔好害牧師。OK。好啦，所以咧，耶穌基督對於教會嘅呼召，我哋而家嚟到，你準備轉，即係加入我哋教會好，或者洗禮加入教會好，即係我哋其實係有啲乜嘢回應嘅咧？咁有啲嘅時候咧，即係我哋話，我哋係基督徒啊，基督教徒 ，OK？咁其實咧，或者有啲嘅時候，我哋話我哋基督教嘅信徒
OK， 嗱，其實返教會從來唔係基督教徒或者係基督教嘅信徒，而係耶穌基督嘅門徒。OK， 你搞清楚一樣嘢，係門徒，唔係教徒，唔係信徒。OK， 做門徒係乜嘢？做門徒其實咧，我哋讀一段嘅聖經。信耶穌其實永遠唔係信教嘅，係成為門徒。成為門徒意思係同耶穌建立一個生命嘅關係。我哋一齊讀路加福音第14章26到27節，1、2、3。人到我這裏來，若不愛我，勝過愛自己的父母、妻子、兒女、弟兄、姊妹和自己的生命，就不能作我的門徒。凡不背着自己的十字架跟從我的，也不能作我的門徒。同耶穌建立一個關係嚇，即係有啲嘅聖經講神係一個忌邪嘅神。忌邪嘅神唔係淨係咧，即係我哋要去清理一啲屋企嗰啲咩偶像啦，諸如此類。個意思就喺個關係裏邊唔容納得第三者。OK， 包括你嘅老豆、你嘅老母 ，OK， 你嘅妻子、兒女、兄弟、姊妹 ，OK， 自己嚇姊妹丈夫係唔可以愛你嘅丈夫多過愛主咯，好簡單啫嘛。其實真係咁解。其實嗰個所謂即係我唔係話我唔愛我嘅丈夫，係我唔能夠愛我嘅丈夫多過愛主。即係譬如 let's say，OK， 我愛我嘅事業，我唔可以愛我嘅事業多過愛我嘅家庭。啱啊，即係就算冇上帝嘅人都係啊，我冇理由愛我事業多過愛我家庭啊嘛，係嘛？即係我唔會咧，即係抌低個老婆好可憐，抌低啲仔女冇人理，我去努力我嘅事業。你明我講咩？嗱，永遠都係一個比較嚟㗎。所以其實喺基督教裏邊咧，你要搞清楚一樣嘢，神要求我哋咧，即係我成日我都覺得一樣嘢，神係要求我哋喺我哋生命裏邊有翻一個 priority， 有翻一個嘅優次。我都鼓勵弟兄姊妹一樣嘢，即係譬如點解我哋話舉個例用十一奉獻嚟到講，十一奉獻係先分別為聖，就等於你嘅時間禮拜六、禮拜日嚟到崇拜係分別為聖，即係你唔會去諗去玩緊要過嚟見神嘅 ，OK？ 或者你唔會諗話我用其他嘅錢緊要過用喺神嘅身上嘅，分別為聖。嗱，其實我哋成日都會分別為聖嘅。譬如我而家有個仔女 ，OK， 有個仔女，即係嗰陣時阿姨話禮拜四我可以嚟幫你。不過有啲嘅時候我要幫仔女，嗱，佢已經有一個分別喺度嘅。嗱，我唔係話佢唔嚟幫我哋唔啱，我完全同意嘅。應該係照顧年幼嘅仔女先嘅。阿 Man， 你明我講咩？即係我哋做牧師，服侍神應該行先。嗱，唔係咁嘅意思 ，OK。因為我哋知道我哋個個都服侍神嘅，我哋知道我哋個個都重視神嘅，你明嘛？所以我哋既然如果愛主，我哋亦都會明白到有一啲嘢，我哋係一定有辨別嘅，上帝行先嘅。OK， 所以如果喺我嗰陣時嘅責任係育養我嘅仔女係嚟到去服侍我上帝嘅，呢個係我行先嘅。你明我講咩？嗱，我唔係話我愛我嘅仔女多過愛上帝，因為我明白上帝要我做乜嘢，所以我會擺乜嘢行先。捉到我講咩未？嗱，所以咧，我覺得咧，你做基督徒咧，有啲時候好過癮。我成日都話基督徒，所以點解你要真誠啊？因為神同你講嘢係其他人聽唔到噶。OK， 你做嘅嘢，你話係奉主嘅名嚟到去做，你可以滾好多人噶。你明我講咩？神叫我做嘅，我以神為先，你可以滾人噶。但係如果我即係呃人啊，即係滾，即係滾啊，係總之滾人啊，即係呃人啊，即係我而家我要即係我要先返工處理好我嘅事業。嗱，神真係有啲時候同某啲人係咁講嘢嘅，但係咪真係咁樣同你講嘢 ？OK， 有啲人真係神真係咁樣講噶 ，OK？ 咁你要真誠，因為到最後係你交賬啊嘛。你明我講咩？嗱，喺教會裏邊，我哋最罩忌一樣嘢就係法利賽人，即係話禮拜日一定係神嘅 ，OK？
所以咧，即係你翻工，你唔可以揀份禮拜日嘅工。嗱，即係以往呢個係好容易做嘅做法。我成日對佢講，法利賽人係最容易嘅做法。即係所以我哋鼓勵咧，即係牧師變得法利賽人。哦，呢樣唔得，嗰樣唔得，呢樣唔得，嗰樣唔得。OK 嗱，所以即係好多嘅時候，譬如我哋教養孩童好，或者我做任何嘢都好，你要記得，其實由頭到尾，我哋咩叫培育啊？我要令到你成為一個跟隨主嘅人，嚟到決定乜嘢係神喺你嘅生命裏邊要你去做嘅。你唔係同我交賬，你要同神交賬，但係你要真誠。所以你講咗出嚟，我唔會當你呃我。OK， 我亦都冇權嚟到話你呃我。不過即係你自己做決定。所以喺你嘅生命裏邊，譬如奉獻好，時間嘅使用好，當你擺咗第一位，你決定咗神係最緊要嘅，咁你有嘅資源係相對就少咗噶啦嘛。咁你咪要智慧地嚟到擺你嘅資源，智慧地用你嘅時間咯。明唔明我講咩？所以其實神要求我哋分別為聖，或者同佢建立一個最緊要嘅關係，好緊要，即係好重要嘅。所以譬如你話夫妻，好簡單嘅啫。如果我哋即係我同我太太，其實嗱，所有嘅公婆都有啲咁嘅問題嘅。即係如果我哋嘅標準係喺我覺得係啱嘅，咁啊只有係你唔啱嘅啫。OK？咁你覺得係啱嘅，咁我最多係屈服嘅啫，大家咪唔高興咯。即係如果我愛佢多過愛上帝，你明嘛？但係如果我哋大家都愛上帝 ，OK， 有一啲即係我覺得啱嘅嘢，可能就係因為咗我愛主嘅緣故 ，OK， 我會擺低我自己嘅。你明我講咩？我唔會咁堅持嘅，我唔會咁頑固嘅。OK， 所以做門徒其實喺教會裏邊。你要明白一樣嘢，教會從來唔係提供個教義，教會係教你點樣同神活出一個親密嘅關係，而呢個關係係可以決定喺你生命裏邊每一個嘅部分點樣嚟到回應神。教會一個聖靈充滿嘅教會，從來唔係同你講規條嘅，但係唔代表冇規條。規條唔係愛嚟限制人嘅，規條係叫人知道點樣敬拜神，敬拜得好啲嘅啫。明唔明我講咩？即係譬如我舉個例，誡命舊約嘅誡命嘅總綱係愛嘛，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你上帝嘛，係嘛？你守咗誡命係咪代表你會愛神啊？唔係嘅，你守誡命可能因為你怕死啫。聽唔到我講咩？你守誡命可能因為你怕死咋。但係當你因為愛嘅時候，你就唔會覺得誡命係咁限制嘅。但係如果你純粹係因為害怕而守誡命，你就會成日覺得哇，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你明嘛？我因為愛，所以我能夠守誡命，就唔係因為有誡命我要守，所以我無可奈何底下我要做晒所有嘢。做門徒係愛耶穌勝過愛其他嘅東西。可唔可以講阿門啊？跟住第二樣嘢，背十字架。我今次去即係清邁咧，咁啊嚟緊呢個禮拜啦，阿 Timothy 牧師都會嚟，就係清邁嗰度嘅牧師。其實我原先我唔係諗住幫佢探佢，我原先係諗住幫我另外一個學生係心愛牧師。咁咧，但係心愛牧師咧就帶咗 Timothy 牧師，舊年咧我哋識咗。咁咧，我初初以為咧就心愛牧師咧就去咗清邁度做宣教。咁咧，原來咧心愛牧師佢同佢老公就即係將新加坡嘢擺低咗，就過去嗰邊即係嚟到去做宣教。咁咧，原來咧 Timothy 牧師咧佢原本係一個即係設計師嚟嘅，即係室內設計師嚟嘅。佢同佢太太佢哋係賣晒嗰邊嘅生意，就過去清邁嚟到做宣教。咁咧，我去到嘅時候，哇！我就覺得哇，好緊要喎！即係初初諗住去侍奉啦，後來我哋發覺，佢哋冇教會，佢哋幫緊人哋教會。我初初諗住去幫佢哋教會好啦，但係後來咧一路做宣教過程當中咧，就發覺佢哋嘅教會咧對於聖靈工作係有啲保守嘅。去到嗰度先知道，原來佢哋都好掙扎。我傳咗福音，我帶佢哋去嗰啲教會，就好似咧即係得唔到幫助，但係咧自己又。即係如果我變得好開放講聖靈咧，嗰度嘅教會又會覺得咧，即係我哋好影響。
咁我就好糾結。咁我去到第二、第三日，我已經覺得一樣嘢，即係其實第一、第二日我已經覺得一樣嘢，神原來帶我嚟係鼓勵佢嘅，並且同佢講你要開教會，即係唔好再糾結於喺嗰啲嘢度啦。OK， 即係你要建立自己嘅教會。因為即係我哋傳咗福音，啲人帶去邊啫？即係你冇理由送去殯儀館噶嘛，係咪先 ？OK， 即係你理解殯儀館係咩都好啦 OK， 即係你冇理由送去殯儀館。即係我話你去啦。咁佢話我有啲嘢我唔想做，我就同佢解釋十字架嘅道理。即係做基督徒，你記得你要背十字架。咩叫十字架 ？OK。我咁多年我學到嘅一樣嘢就係喺耶穌嘅身上嗱，默想耶穌。耶穌使唔使背十字架嘅？係咪真係要？其實唔使嘅。做神嘅兒子使乜背啫？佢想唔想背啊？從某啲時間佢都唔係好想嘅。客西馬尼園啊，話如果可以，話喺呢個苦杯好甘啊！即係如果可以嘅時候，攞開呢個苦杯啦。十字架係咩咧？嗱，我鼓勵你。如果你問我有咩 DNA， 牧師有啲咩教你 ？OK， 或者牧師嘅生命有啲係咪傳遞俾你？我哋就有一個背十字架嘅生命。我哋要有一個背十字架嘅生命。十字架係乜嘢？即係譬如呢啲咁可愛嘅小朋友係唔一定會生出嚟㗎。兩公婆揾嘅錢同多兩粒係爭好遠嘅。OK， 哇，可以着到雀咁靚嘅，如果冇小朋友嗰啲吉他可以個月買嘅。唔係，我講真啊，但係點解會有你咧？因為我哋太過彼此相愛啦，我哋好想見到神愛嘅結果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咁生咗細路可唔可以天生天養㗎？係可以㗎，有啲阿媽可以留個細路仔咧，夾喺個鐵閘同埋個木門當中㗎。真係有發生過呢啲新聞㗎。OK， 即係個細路夾咗個鐵閘同木門當中幾日㗎。OK， 即係可以係咁㗎，真㗎。喂，你即係呢個虐兒案嘛，就係香港，所以而家好有趣㗎嘛。16歲以下嘅屋企，即係嘅細路仔係唔可以留喺屋企㗎嘛。OK， 就叫虐兒㗎嘛，所以我哋成日都唔留低細路喺屋企㗎嘛。但係咧12歲之後咧，佢出街就係冇問題㗎嘛。OK， 即係啲好有趣嘅政策嚇。Anyway， 咩叫十字架？十字架就係有一啲嘅重擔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唔一定要咩嘅。不過為咗神嘅緣故，為咗救恩嘅緣故，為咗我哋跟隨耶穌嘅緣故，我哋去擔起咗一啲我哋不必要擔起嘅責任。明我講咩啊？擔起有啲嘅時候會死用添，好多時候會死。不過唔死你又見唔到復活喎。十字架你可以睇係一件好悲慘嘅事，或者睇係從神而嚟一個非常之大嘅應許。我中意十字架。十字架唔係咁多人中意。我嘅意思就係、你越後生你越唔想孭十字架，但係你孭下，你發覺你就算你唔中意都好，你都孭咗好多個嘅。咁既然有人孭咗嘅時候咧，就開開心心咁樣孭。希伯來書12章，你默想嗰一個對住十字架嘅耶穌，佢點樣喜樂嘅嚟到忍受人嘅頂撞，喜樂嘅孭起十字架，我哋應該嚟到去思想佢，好大嘅幫助對我。有啲嘅時候做門徒就係要孭起你嘅十字架，係咪一定要服侍啊？十字架嚟嘅，有啲時候，即係我初即係好多人聽過啦，我係咁意講下啦，即係俾啲即係第時出嚟可能會做學術啊侍奉嘅。我初我讀完個碩士，我嗰啲嘅同學嗰陣時讀完個學士出去教書，係唔需要讀教育學院就叫做 GM， 佢哋嘅人工已經係差唔多2萬蚊，2萬鬆啲。我讀完個碩士去神學院教書，7000蚊人工都唔夠還債。
我隨時係可以翻出去教書，你明嘛？都係教書咯。不過神呼召咗，咁就主咯，咁咪咩咯 ？OK， 咁咩到而家係咪好悲慘咧？咁有悲慘過嘅時間嘅，即係悲慘到就係啲嫁妝要賣晒，即係唔係我嗰啲啦。OK， 咁但係即係到而家起碼都唔係太差，起碼都仲有減肥嘅掙扎啦，係咪先 ？OK， 即係唔至於即係即係食唔飽嗰啲咁樣，你明嘛？所以耶穌要求做門徒去愛佢。弟兄姊妹，嗱，我鼓勵你一樣嘢，教會嘅生活從來唔係淨係一個你對一個機構嘅關係，你對一班人嘅關係，係因為你愛神，所以咧有啲人你會忍佢，因為你愛神，你會願意將某一啲人嘅麻煩擺喺你嘅生命裏邊，將某啲人嘅麻煩擺喺你嘅生命裏邊。所以咧，你記得上次我哋講羅馬路嘅時候啊，耶穌基督為我哋捨命，呢個就係愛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同耶穌愛嘅關係。所以喺愛嘅裏邊咧，會產生乜嘢咧？我哋會仰慕耶穌啦，會唔會啊？我哋會尊崇耶穌啦，我哋會重視耶穌啦。我哋會好想同佢一齊啦，我哋好想得到佢啦。教會就係咁，教會唔係規條，教會唔係一啲死的東西。所有嘅規條係因為愛嘅，有愛就會有嗰啲規條啦。所以喺禮拜四晚，即係我喺奉獻嘅時候講到，即係喺舊約嘅時代，我哋成日都以為神係頒布律法，但係律法誡命嘅最重要，以色列啊，你要聽，耶和華係獨一嘅神，獨一嘅主，所以你要盡心盡性盡力嘅愛佢。神係獨一嘅，所以配得獨一嘅愛。而家呢個世界好難明嘅，老婆係獨一嘅，所以佢配得你獨一嘅愛，係咪？老公係獨一嘅，佢配得你獨一嘅愛。所以講個十字架啦啊！留意耶穌嘅說話係點樣講呢？於是耶穌對門徒說，16章馬太24至28節，我一齊讀1、2、3。於是耶穌對門徒說，若有人要跟從我，就當捨己，背起他的十字架來跟從我。因為凡要救自己生命的，必喪掉生命；凡為我喪掉生命的，必得着生命。人若賺得全世界，賠上自己嘅生命，有什麼益處呢？又還能拿什麼換他的生命呢？人只要在他父的榮耀裏，同着眾使者降臨，那時候他要照各人的行為報應各人。我實在告訴你們，站在這裏的，有人在末上死未以前，必看見人子降在他的國裏。呢度講到十字架同埋賞賜，好似失去生命，但係會得到生命嘅，並且係豐盛嘅生命。OK， 喺教會裏邊，頭先阿敏清嚟，佢問咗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佢話有個朋友同佢講，佢話：哎呀，即係神咧俾條窄路我行，係嘛？大概咁。即係呢一番話其實係極之唔滿意嘅，即係覺得神整蠱佢。OK， 嗱，首先第一，窄路唔係神俾你行嘅，窄路係本身存在，闊路本身存在，你去揀行條窄嘅啫。OK， 因為窄路係帶嚟生命，闊路係帶嚟死亡。咁你揀咗生命，唔好倚挨，所以我成日同人講，個老婆你揀嘅，唔好挨。仔女生冇得揀，所以即係你快天啊！為什麼我會有咁嘅仔女 ？OK， 有啲時候你會咁講，但老婆你冇得講，因為你自己揀嘅。OK， 即係咧，老公係你自己揀嘅。OK， 不過有啲咁乖嘅唔會嗌嘅。OK 啊，咁記住。
所以乜嘢係生命？其實有啲嘅時候咧，係我哋最終嘅生活方式，係我哋好中意。其實有啲嘅時候咧，唔係神俾條窄路我哋行，係或者魔鬼好，或者罪嘅生活方式，令到我哋厭棄窄路嘅啫。罪裏邊嘅生活方式，令到我哋厭棄窄路。罪有好多時候咧，令到我哋誤以為我哋有自由。喺即係我諗有啲人會有興趣嘅，即係呢一套咧係一套2007年咧，呢個 BBC 即係英國廣播公司咧就拍咗一套基督教會史嘅documentary， 有冇睇過啊 ？OK， 咁咧呢套嘢咧非常之好睇嘅。咁啊，但係咧，即係到第6集咧，先至講咧，即係呢一個即係節目主持人係一個即係教會歷史嘅博士教授咧，佢自己係即係點講啊？係基嘅 ，OK。但係咧，即係佢講嘅東西係非常之好噶啦 ，OK。咁啊，而其中第5集咧，佢講到福音派的爆炸的時候咧，成個第5集就係講五旬節派嘅。即係由福音派佢整到落嚟咧，即係由呢一個嘅敬虔運動一殺落嚟咧，就開始講呢一個嘅即係五旬節派。佢講嘅福音派咧，其實就係五旬節派。OK， 咁特別咧，佢講到咧，即係五旬節派裏邊咧有一個嘅講法就係豐盛生命嘅。有好多人咧即係講豐盛生命，話就批評咧五旬節派成功神學。OK， 你哋淨係講咧即係即係要祈禱就得到噶啦，即係咧即係咧你對奉獻咧，就神就會祝福你噶啦。OK， 乜嘢叫做豐盛生命咧？咁啊，佢就訪問咗趙鏞基牧師，嗰陣時未死嘅，俾你睇下呢一段嘢。OK， 冇聲喎，弊家伙冇考慮呢樣嘢添。OK， 睇字啦。When I went to preach gospel to the poor people, their suffering was enormous, and many of them said, "We don't need any religion. If you have such a wonderful heaven, why don't you give a part of heaven right now here? We need the real God who helps us." So I really prayed to God, and I found out that in the redemption of Jesus Christ, I could find the redemption of spirit, life, and physical body. Jesus Christ was crucified on the cross, redeeming us from sin, sickness, and curse. So I call that triple gospel of Jesus Christ. And I began to really build up hope in the heart of people, that it is not just a religion beyond the death, but a religion now, here. And that really moved the heart of the people to come to Pentecostal church. Does this mean that salvation will always lead to worldly success and wealth? When they are saved, they stop smoking, they stop drinking, they begin to save money, they stop gambling, they don't waste money. Naturally, by doing that kind of life, they are becoming wealthy. OK， 佢講一樣嘢，你如果真係有即係有福音嘅時候，咁即係嗰啲韓國人當時咧，即係韓國其實係好即係喺戰爭之後咧好貧窮，咁佢哋出去傳福音，咁啊話到天堂好好，嗰啲韓國人就同佢講：如果你個天堂真係咁好，點解即係而家我哋唔可以有啲天堂咧？咁呢個咧就係趙鏞基牧師咧，即係佢講佢自己嗰4重福音嘅開始嚟嘅。咁佢就開始祈禱啦，神就話俾佢聽。係啊，即係如果即係天堂係咁好，所以而家咧可以有醫治，可以有，所以佢咧就傳講咧即係醫治嘅福音，傳講咧豐富嘅福音。咁所以咧即係人咧就開始經歷好多神蹟，佢嘅教會亦都開始大。咁但係咧就係有啲人批評佢，即係當然啦喺佢後來咧，即係佢退咗休之後，佢哋教會亦都即係有爆咗一啲醜聞出嚟啦。咁但係 anyway 喺嗰度咧，佢就即係呢個人就問佢咁。即係係咪真係有豐盛嘅福音咧？咁啊，趙鏞基牧師就答佢啦。即係如果一個人信咗耶穌之後，佢唔再食煙，佢唔再賭博，佢唔再飲酒，
佢嘅錢佢留低好好嘅使用，佢開始變得富有。咁點解唔可以呢？所以呢，喺呢一度係好重要。豐盛嘅生命係乜嘢意思呢？其實就係一個更新改變嘅生命。喺你嘅生命嘅當中有一個更新改變嘅生命。OK， 並且係有目標嘅，你會發現到生命嘅呼召嘅。OK， 你會盼望耶穌再來嘅時候係得到賞賜嘅。所以喺我哋一二團契嘅嗰一個嘅使命宣言，我哋希望你哋成為領受聖靈大能嘅基督追隨者，係被建立起嚟嘅。所以我哋重視耶穌透過聖靈喺我哋生命裏面同在。故此我哋咧唔係要你變成信徒，我哋係想你不斷領受聖靈，追隨耶穌。好啦，咁啊你話 OK 啊，咁我信耶穌咪得咯？咁點解要受洗呢？ OK， 點解？好似結婚咁咯，喺眾人面前宣認，我跟住佢啦，你唔好嚟搞我啦。OK 係嘛？OK， 係嗰陣時咧，我喺大學嘅時候有一個師姐都係咁樣問我，即係點解要洗禮咧？咁當然我哋啲正常嘅基督徒，即係嗰陣時咧活喺罪中之樂嘅，根本上都冇乜興趣嚟去解釋俾佢聽。解釋俾佢聽係因為即係佢係一個幾漂亮嘅女孩子。即係話好似冇嘢嘅，即係好似咧你洗禮就係好似你結婚，你會戴咗即係結婚戒指嚟到去話俾大家知道我屬於耶穌噶啦，即係大家唔好嚟搞我啦。結咗婚應該戴戒指噶嘛，係咪？咁呢個係一個解釋嚟噶啦，但係你發覺我而家都冇戴啦。OK， 因為最主要個問題係肥咗啦嚇。OK， 咁同埋咧即係有。我唔記得係我定係師母，應該唔記得邊個啫。有一次就洗手唔知揈咗去邊啦。OK， 咁諸如此類。Anyway， 點解要受洗咧？受洗如果頭先嘅講法係個標記嚟嘅，咁我諗有幾個方面係可以解釋點解要接受洗禮嘅。首先第一樣嘢，信而受洗，喺馬可福音第6章第16節，我哋一齊讀1、2、3。信而受洗的必然得救，不信的必被定罪。受洗係一個嘅表明我哋得救嘅一個嘅標記。OK， 嗱，而耶穌基督咧喺馬太福音第3章俾咗我哋一個好好嘅榜樣。你記得耶穌走去約旦河洗禮係嘛？施洗約翰就同佢講：喂，我點解你會嚟揾我洗禮啊？應該你幫我洗禮啦。咁即係你係聖靈與火洗禮噶嘛？我係用水洗禮噶嘛？耶穌就話：唔係，我哋當盡諸般嘅義。嗱，好有趣，喺馬可福音冇咁樣講嘅，喺路加福音冇咁講嘅，約翰福音直頭都冇乜點講耶穌洗禮嘅。但係喺馬太福音咧，好清楚記咗呢一句嘢：我們當盡諸般嘅義。喺原文裏邊咧，我們當守呢個禮，或者有呢個禮。點解？佢冇解啊，佢就講我哋要啫嘛。OK， 並且唔係有啲時候我哋話要啊，你做啦，但係耶穌自己做嘅，所以佢俾咗一個好嘅榜樣我，盡諸般嘅義。所以咧，你睇到嗰一段聖經之後咧，好有趣嘅。其他嘅聖經你唔會咁樣理解，因為佢洗完禮起身，聖靈就降落嚟啦。跟住咧就話：這是我的愛子，係我所喜悅嘅。但係當馬太福音加咗呢一句嘢落去就好重要啦。我們當盡諸般嘅義。OK， 聖靈嚟，這是我的愛子，係我所喜悅嘅。神喜悅耶穌做嘅呢件事。所以咧 ，OK， 冇咩特別理由，但係我哋睇到呢件好有趣嘅事係神喜悅嘅。所以喺初期嘅教會咧，其實咧信主同埋洗禮係一齊嘅。OK， 喺初期嘅教會一信就洗噶。所以咧後來咧，即係喺90年代啊，或者2000年嘅時候，2000年嘅時候咧，有一啲嘅靈恩教會咧就搞一樣嘢啦。邊個一信主咧就可以即刻洗禮噶啦？咁買支水倒落佢嘅頭度就搞掂啦。OK。咁有呢個咁嘅事情發生過嘅。
咁係咪得㗎？咁又冇話唔得嘅。咁呢個係即係作為一個洗禮，作為歸信耶穌嘅記號。但係咧，洗禮係後來咧點解會分開咗咧？因為其中有一樣嘢就係、即係喺教會嘅裏邊，我哋對於信仰嘅嗰一個嘅追求係越嚟越認真，我哋係好想人咧係越嚟越明白信仰嘅意義。所以咧，即係喺即係決定洗禮之前咧，係需要即係經過有一定嘅教導同埋訓練。所以早期嘅教會咧，開始我哋會喺即係洗禮之前，即係要背下《使徒信經》啊，即係你知道你信乜嘢先得啊。OK， 咁但係點都好。洗禮係作為一個歸信耶穌嘅記號，所以喺受洗嘅時候咧 ，OK， 通常牧師都會咁樣講嘅，就係藉住洗禮係向上帝、向魔鬼、向教會、向世界表明我哋屬於耶穌基督，同死，同佢同死同葬同復活，有新嘅生命。所以後來就有舞蹈班 OK， 就係分開咗，即係決志嘅人就。OK， 就要上班啦。所以有兩種唔太同意嘅做法嘅就係咧，有啲人一決志就洗禮嘅嚇。OK， 咁頭先講咗啦。咁另外一個咧就成日喺教會裏邊出問題嘅，就係上極舞蹈班都上唔完嘅，所以佢洗唔到禮。OK， 即係有啲咧嗰啲舞蹈班啊，哇喺3個月啊咁樣咧，即係13堂啊，咁你冇返1堂2堂你就唔能夠洗禮啊，咁你永遠都洗唔到禮。咁即係有冇發生過咁嘅事啊？有啊 ，OK。但係 anyway， 信而受洗，其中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信耶穌冇條件嘅，洗禮都冇條件嘅。OK， 嗱呢個係我哋嘅理解。你應該嚟上，點解你會嚟上？即係點解有啲人上唔到13堂咧？所以我成日都提醒自己講嘢唔好太悶。OK， 第一，即係第二，如果我哋愛主。我哋應該係會願意知道更多嘅，咁所以咧又合理啲啦。其實13堂真係哇，喺上天堂都得噶啦，上完嗰堂。所以 OK， 咁我哋盡量精簡佢啦嚇。咁以前3堂嘅啫，而家居然我哋咧搞到5堂出嚟，已經係我覺得有少少罪過啦。OK， 好。第二，成為基督嘅身體，成為基督嘅身體。嗱，我哋洗禮。係信而受洗，並且我哋成為基督嘅身體。我哋一齊嚟讀一段聖經，1、2、3。我哋不拘是猶太人，是希利尼人或希臘人，是為奴的，是自主的，都從一位聖靈受洗，成了一個身體，飲於一位聖靈。呢一度咧 ，OK， 我唔講得太多，因為咧費事影響咗Herman做功課。OK，從一位聖靈受洗，成了一個身體，洗禮。係我哋成為基督身體嘅一個嘅好清楚嘅標記。OK， 藉住洗禮，你唔係成為教會；藉住洗禮，你成為基督嘅身體，所以你係教會。所以咧，有啲時候咧，我做聖餐咧，我都會即係失魂咁樣講邊個已經受洗加入教會嘅？哇！我即刻改邊個受洗成為基督身體嘅，可以咧嚟到領受聖餐。因為有啲嘅時候，即其實個表達嘅意思係一樣嘅，但係咧係唔清晰嘅。清晰就係你係受洗成為咗基督嘅身體，而唔係受洗加入咗一個地方嘅教會。當然，成教會係得一個嘅，係基督嘅身體的話，咁呢個係嘅。所以咧，留意一樣嘢，呢個係我要同你講清楚嘅。信耶穌從來唔係一件個人嘅事，我個人決定要嚟到去做主嘅門徒，決定決志信主，而係我加入咗一個身體，我加入咗一個群體，我成為咗一個肢體，所以我係需要教會群體，我係需要成為一個信仰群體，我需要喺服侍裏邊學習。我需要學習去服侍。OK， 有好多人會覺得，我洗咗禮得㗎，唔係，你係因為你係基督嘅身體，所以你要喺教會裏邊。所以咧，喺我讀神學嘅時候咧，我嘅老師沈春仁教授，佢講，即係如果基督教嘅信仰就係對耶穌最大嘅崇拜，即係基督教信仰就為咗崇拜耶穌嘅，最大嘅敵人就係自我崇拜。
我好中意呢句嘢。即係如果我哋信耶穌係嚟到敬拜耶穌嘅，敬拜耶穌最大嘅難阻係咩？自我崇拜，即係成日掛住自己。OK， 好。第三，為領受聖靈浸做準備。嗱，呢個係我哋教會嘅理解。洗禮，正如我哋上次講過啦，其實你決咗志都可以受聖靈浸噶啦。但係咧，即係因為信而受洗啊嘛，咁啊包埋一齊講啦，係為聖靈浸做準備嘅。我哋一齊讀1、2、3。耶穌和他們聚集的時候，囑咐他們說：不要離開耶路撒冷，要等候父所應許的，就是你們聽見我說過的。約翰是用水施洗，但不多幾日，你們要受聖靈的洗。使徒行傳第1章第4至第5節啦，有一啲嘅教會咧，佢哋認為咧喺受洗嘅時候已經領受咗聖靈啦。我哋嘅教會按照聖經嘅理解，耶穌嘅命令嗱，嗰個囑咐係命令嘅意思。佢話你受咗水禮咧，過多幾日你要受聖靈嘅洗，係兩個唔同嘅步驟嚟嘅。記得我哋上次講過異步嘅理論。異步嘅教義，我哋咧受咗洗之後，我哋需要去追求聖靈嘅洗，而聖靈嘅洗咧係幫助我哋有力嚟到服侍，有力嚟到見證神。OK， 好，所以決志信耶穌受洗3個理由：第一，信而受洗；第二，成為基督嘅身體；第三，係為到領受聖靈浸做準備。好啦，如果我要喺1、2團契接受洗禮，有乜嘢條件？有啲乜嘢要求？OK， 因為我睇見聽見好似好多要求，係嘛 ？OK， 嗱，由寶如嘅手度俾你哋嘅係咁嘅啦，穩定參與本會崇拜6個月。OK， 洗禮者要交300字內得救見證，因為知道大家寫字有啲艱辛，所以減到300字。及對加入教會原因同埋想法，即係咧每人150字，即係差唔多係寫我已經信了耶穌，我要洗禮。OK， 即係寫好啲啦。OK， 好。第三，申請加入教會嘅用300字左右介紹一下以往嘅教會生活，同埋申請加入本會嘅原因同埋想法。你唔好話因為我好唔中意我以前嘅教會。OK， 嗱，呢個唔係理由嚟嘅。OK， 第四，申請加入教會嘅肢體請提供原屬教會嘅洗禮證明啦。如果冇證書，俾張相嚟睇下都好啊。OK， 不過有相有真相，不過而家都唔係噶啦。OK， 唔該攞張真嘅。第五，完成本會嘅入門課程，例如呢個，同埋同牧者同埋教會領袖見面。即係以前我哋講呢個叫問心事，有啲人問有咩咁多心事問嘅。OK， 即係未敢將一串心事。OK， 好。嗱，其實咧，我再講唔係受洗加入一個教會，係受洗加入基督嘅身體，有條件嘅。咩條件呢？嗱，雖然咧地方教會同埋堂會咧係會有佢嘅標準，例如咧聚會嘅次數。嗱，其實咧喺以往我帶領嘅教會裏邊咧，而家我哋未成型啦，即係我哋教會都未成。其實咧洗禮純粹係加入咗個基督嘅身體啫。但係如果你要進入到去教會能夠投票 ，OK， 即係能夠咧做某啲嘅決定，你需要成為會員。咁啊，即係咧會友同會員係兩件事嚟嘅。會友就係你嚟崇拜啊咩嗰啲，就係會友嚟噶啦。會員就係咩咧？會員你就係咧，即係有份去投票嘅。咁所以有份投票，點解會俾你有份投票咧？即係你唔可以係人都有份投票噶嘛。咁於是乎咧，喺嗰個嘅機制嘅裏邊咧，通常我哋會咁嘅，就係 OK， 你要參加聚會一年裏邊，即係每年更新你嘅會籍。一年裏邊，譬如你要有最少9個月係喺教會嘅，因為有啲人飛來飛去噶嘛。OK， 即係咁講啊，9個月點解？因為你都唔參與教會嘅崇拜啊。OK， 小組出席要有80%，你唔參與小組生活，你根本上唔知道教會嘅需要係咩。即係所以咧嗰陣時咧，有啲嘅時候我會話教會大把地方用，我哋睇下邊度有人㗎。教會而家即係我哋唔需要再有新嘅地方啦，再多嘅地方，因為你嚟親係禮拜日，你坐喺度梗係用唔晒嘅，你明嘛？但係平時有好多時候聚會，可能要用好多嘅地方。你唔理解教會嘅發展，你點投票呢？好，第二樣嘢一定要有恆常嘅經濟支持，譬如11奉獻10個月
OK， 唔俾錢唔好講嘢。哇，咁現實嘅 OK， 信耶穌唔使俾錢，但係管理教會要 OK， 明唔明啊？嗱，唔係講緊要俾錢嚟到返教會唔使俾錢，但係如果你唔去支持嗰個地方，點解你可以話事咧？係嘛？唔公理嘅 OK， 好啦，但係咧 OK。譬如有啲人又認為，哇，洗禮好麻煩喎，又要戒賭啦。我唔希望呢個有啦嚇，要戒煙啦，又要戒鹹濕啦，即係又要咧，即係聖潔啦，先至可以洗禮啦。嗱 ，OK， 我希望大家戒到鹹濕嚇，但係咧 OK， 因為而家有啲女士都好鹹濕嘅 OK， 但係咧嗱，洗禮加入教會嘅條件呢啲嘢係因為你愛耶穌，你會改變。唔係因為我逼咗你戒，你可以洗禮。即係話，喂，有啲教會會話，喂，你未戒煙喎，你唔洗得禮喎。OK， 嗱，可能嘅，但係咧，你信咗主未戒到煙咁得唔得啊？得嘅，不過你應該努力去戒嘅。不過你完全未戒到，咁又呢樣嘢又唔影響你得救噶嘛？邊個話食住煙唔能夠得救嘅咧？但我唔係鼓勵你食煙啊嚇 ，OK， 嗱，你要搞清楚一樣嘢 ，OK， 所以嗱，冇話我冇鼓勵你食煙嚇 ，OK， 嚇，遠離太空遊 ，OK， 好，所以受洗加入教會係有條件咧，但係得一個就唯一嘅條件係，哇，燒煙花，認罪悔改重生得救，決志跟隨耶穌，呢個就唯一嘅條件 ，OK， 唔該，認罪悔改重生得救，決志跟隨耶穌，你若口裏認耶穌為主，心裏信神叫他用死裏復活，就必得救。阿們。所以有冇咩條件 ？OK， 即係其實講得簡單啲，就係你願意俾神掌管你嘅生命。其實可能喺我年紀裏邊越嚟越大，我越嚟越發覺其實神真係好好。我有啲時候我好難理解大衛呢個咁嘅人，大衛王啊。先講啊，佢係神所最喜悅嘅。即係我唔知我有冇同你分享過呢樣嘢。但係你諗下，大衛王呢條友，其實喺聖經裏邊當中都，即係喺人渣當中都係頂級噶啦。OK， 即係如果你話佢係賣國賊，佢肯定係。OK， 佢走去跟非利士人，係嘛 ？OK， 權謀家係 OK。為咗驚俾人追殺，扮癲佬 ，OK， 鹹濕肯定係 ，OK， 哇！本來去攞拿八命，見到人哋個老婆靚就有啲咩可以服務你咧？啊，呢位太太 ，OK， 咁啊結果就霸咗亞比該 ，OK， 咁啊跟住都唔緊要，霸人老婆佢都未喐拿八 ，OK， 見到拔士巴霸咗人哋個老婆，仲要殺埋人嘅老公，即係。上帝最喜悅呢啲，我都好希望做呢類人係上帝喜悅嘅，你明白？但係個問題就係上帝喜悅其實有一樣嘢係好緊要嘅，就係其實如果你喺聖經裏面睇到就係佢有一個好柔軟嘅心嘅，好柔軟。其實神真係俾人機會嘅神，我唔知道神俾機會俾到幾時，我唔敢講。不過我睇到神一路係俾機會。好中意佢一個上帝啊，求你做我清潔的心。當然有人話呢個唔係大衛寫嘅，但係 anyway， 是我裏面重新有正直的靈。其實認罪悔改、重生得救、決志跟隨耶穌，個問題唔係在於你一次，其實你一生人都要做呢樣嘢。所以弟兄姊妹，神係俾機會嘅。OK， 好啦，咁啊，小明通常會有一個問題就係咪要俾咗11奉獻先咧？又係講錢嘅。OK， 嗱，奉獻永遠唔係買得洗禮嘅機會，奉獻係愛耶穌同埋愛教會嘅表現。喺某啲嘅教會有個理解係咁嘅。OK， 我哋嘅教會唔完全係咁理解，但係我哋會有啲嘅時候會有咁嘅理解，就係我哋唔係人都收11奉獻。你唔好諗住擺個11奉獻過嚟咧，教會就一定收你嘅。
教會係有退翻奉獻俾人㗎，我哋教會 OK。收你11奉獻係當你係家人先至收11奉獻㗎，你係家人先收你11奉獻，你唔係家人係唔會收你11奉獻㗎，你明我講咩啊 ？OK， 所以咧嗱，我哋又唔會話好認真咁樣做嘅，但係有啲嘅時候，譬如 let's say 有一啲嘅弟兄姊妹，佢需要同以前嘅教會處理好佢嘅關係先至過嚟，我哋知道嘅，我哋會鼓勵佢，你將你11奉獻俾翻嗰邊教會先啦。我哋唔爭嗰1000幾百1萬幾千 ，OK， 但我哋好想弟兄姊妹係同神有一個正確嘅關係 ，OK， 搞掂咗啦，你過嚟，我係家人啦，收錢應該嘅 ，OK， 好，乜嘢係洗禮？洗禮嘅意義係乜嘢 ？OK， 呢一張相係非常之有紀念價值，我揾唔翻嗰條片，係啊，我揾唔翻，呢個咧就係2023年12月嘅一次洗禮，咁咧就我哋通常咧，你睇到你個牧師好錫身係唔落水嘅 ，OK， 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咧就話需要咧繼續嚟到去做聚會，咁啊換衫就好麻煩嘅，咁所以咧即係耶穌都唔幫人洗禮啊，叫門徒落去啫，咁我哋叫門徒落去，咁通常咧就係即係嗰啲組長落去咧會為到嗰一啲嘅即係佢自己嘅組員洗禮啦嚇，咁啊即係揾啲最健碩嘅組長落去啦。咁我以為最健碩嗰兩個做運動嘅，咁點知咧嗰個被洗禮嘅係更健碩嘅嗰節落到去，咁啊一奉聖父聖子聖靈名為你施浸一推過去嘅時候，哇喺我哋呢位偉大嘅弟兄喺個水面上好似放船仔咁樣出咗去，咁咧我哋嘅嗰一個嘅健美班嘅美人咧，居然捉佢唔住，成個冚頭埋牆 ，OK， 咁啊〜即係佢又冇冚到個頭埋牆啫，即係撞咗埋去啦，即係好笑嗰種啲小眼淚水飆嗰次，咁啊即係 OK 乜嘢洗禮意義啦？仲有咧喺呢個池度咧發生好多好笑嘅嘢嘅，即係咁啊以前我俾啲實習神學生嚟到洗禮嘅，咁咧你知道咧洗禮咧即係有一啲嘅姊妹就好認真嘅，咁有一次咧有個姊妹哇電晒髮咁樣嚟，咁啊洗禮。咁啊有實習學生咧，即係柔柔弱弱嘅男生啦。咁話奉聖父聖子聖靈名為你施浸，咁要撳佢落啊嘛。咁我姊妹死人個頭都唔落水，因為佢驚整冧個髮型啊。咁啊就落唔到，咁我跟住上翻嚟。咁我已經瞄一瞄個實習生，我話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為你施浸，即係要拱到佢落去，要完全死晒，你唔會死淨個頭啊嘛。咁啊又係落唔到去。跟住我同個實習生講話，你再撳到佢落，我而家落嚟，我撳佢落去，你要快撳佢落去。OK， 咁結果咧，即係第3次上嚟咧，哇！成個電嘅髮就冧晒啦。OK， 咁啊，即係禮成。OK， 嗱，一定係成個人過水嘅，你唔可以死淨個頭。OK， 因為嗰個標記係好緊要。好啦，所以洗禮嘅意義係乜嘢？嗱，喺禮儀上神召會咧，係可能嘅情況底下。係會全身入水浸禮嘅 ，OK？ 喺唔太許可嘅情況底下，我哋會用灑禮。嗱，喺一啲嘅公會咧，一啲嘅即係傳統嘅教會咧，佢哋會比較多用灑禮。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喺早期嘅教會裏邊咧，喺中東嘅地方咧，水資源係唔係好夠嘅，所以咧佢哋咧就會比較係傾向用灑禮。但係咧喺有活水嘅地方都會用浸禮嘅。OK， 咁我哋咧就係一定係用浸禮嘅，咁所以咧我哋嘅洗禮即係浸禮，但係咧喺浸信會裏邊咧洗禮係洗禮，即係佢可能包括灑禮，咁啦佢哋咧就一定去堅持浸禮嘅，所以咧施洗約翰佢哋一定係施浸約翰嘅 ，OK， 咁啊即係佢哋有浸字版嘅聖經浸，咁咧成個浸落去。咁你都知道啦就係嗰個叫做即係同死同葬同復活啦。好啦，乜嘢係洗禮？哎呀，正啦，睇讀聖經。OK， 好嗱，我哋真係好認真讀聖經啦。乜嘢係洗禮？嗱，我俾個聖經嘅解釋你。羅馬書6章3至13節，我用新普及譯本容易啲讀。OK， 好，我哋一齊讀。你哋睇唔睇到啊 ？OK， 哇，大電視真係有大電視，好似1、2、3。難道你們已經忘了嗎？當我們受洗時，我們已經和基督耶穌連結在一起，跟他一同死去了。我們通過洗禮和基督一同死去，一同被埋葬。這樣基督怎樣靠着父榮耀的大能從死人中復活，
我們現在也要照樣活出新的生命來。既然我們已經跟基督聯合，和他同死，我們也會像他那樣復活。我們知道，我們那罪惡的舊我已經跟基督一同釘在十字架上，使罪在我們的生命中失去權勢。我們不再是罪的奴隸，因為我們和基督同死的時候，就從罪的權勢中得到釋放。我們既然和基督一同死去，就知道自己也會和他一同活着。這一點我們是可以肯定的，因為基督已經從死人中復活，並且絕不會再死。死亡再也沒有能力轄制他。他死了只是一次，是為了粉碎罪的權勢。然而現在他活着，是為了上帝的榮耀而活。所以你們也應該這樣看自己。在罪的權勢面前是死的，藉着基督耶穌在上帝面前是活的。不要讓罪操控你們的生活方式，不要向罪惡的慾望屈服，不要讓你們身體的任何部分淪為邪惡的工具，為罪效勞。相反，你們應該把自己完全獻給上帝，因為你們已經死了，現在已經得到新的生命。所以你們要用整個身體作正直事的工具，好榮耀上帝。Amen。好，喺呢一度俾我哋一齊思想一啲嘅問題，咁呢係會有4條嘅。第一條，羅馬書6章3至5節話俾我哋知，受洗嘅時候，我哋同基督連結同埋聯合喺一齊。呢一種連結同埋聯合有乜嘢果效呢？基本閱讀理解。訪問你小朋友。好，睇下同基督受洗，我哋同基督連結同埋聯合。洗禮係代表住我哋同基督嘅連結同埋聯合，黐埋咗啦。OK，嗰個所謂黐埋咗，唔係淨係咧，即係兩嚿黐埋，真係我哋結合咗一齊啦。這種連結同埋聯合有咩果效啊？邊個可以答一答我啊？上次 OK， 好，你答，你又答 OK。用咪。宣告我已經唔係再係從前嘅我啦，我要同耶穌連埋一齊啦，我一個新造嘅人啦，我係屬於佢嘅咯。哇係 OK， 好得。聖經點講呢？嗱，呢個答案係可以嘅，但係聖經點講？你講。聖經就話經過洗禮之後呢，我哋就同基督一同死去，並且呢重新得到活出新嘅生命。OK。係啦，嗱，如果我哋去睇翻呢一段嘅聖經咧，其實我哋係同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係嘛？即係咧跟他一同死去 ，OK， 一同死去，一同被埋葬 ，OK， 並且係靠住榮耀嘅大能同死人中復活 ，OK， 而活出新嘅生命。我成日都係同啲要洗禮嘅講，再講多次。唔好喺個浸禮池度浸死咗。其實好多基督徒喺個浸禮池度係浸死咗嘅。OK， 你都會見到好多人洗咗禮都唔見咗噶嘛。所以我唔希望呢啲事情發生。我唔希望發生喺你嘅身上。我希望有一天你會企喺我呢個位，話俾人知道咁重要嘅真理。做牧師啊！唔係，我唔係講笑，你要渴慕偉大嘅事，感謝神真嘅。OK， 所以我而家見到你坐喺度，我記得我細個上洗禮班，我老豆點樣教洗禮班。唔係 OK， 即係我記起我老豆啫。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就係嗰陣時，我有本書打開去睇，而家哇睇 PowerPoint。OK， 好，同基督一齊從死人中復活，我哋要活出新嘅生命。OK， 我哋係一個復活嘅生命，係活出新嘅生命。加少少嘢俾你啊，即係喺聖經裏邊數起呢個字咧，生命咧，其實好有趣嘅。佢唔係淨係純粹講到咧我哋而家呢個生命嘅。其實喺新約裏邊講嘅嗰種嘅生命咧，有一個可能性啦嚇，即係我唔敢講完全係，即係 OK。即
即係我哋會睇到一樣嘢，即係特別喺聖經裏邊咧講到我哋嗰個復活嘅新生命嘅時候咧，佢係以耶穌嗰個復活嘅形態作為一個嘅理想嘅，即係話耶穌佢復活咗之後係點，我哋復活咗之後係點。所以咧，而家我哋唔能夠穿牆過壁嘅 ，OK？ 幾時能夠啊？耶穌翻嚟嗰日啦，完全身體得贖啊嘛。但係我哋而家已經係好似耶穌復活咁樣得勝嚟到生活嘅。嗱，因此喺呢一度咧，我哋會即係我鼓勵你一樣嘢，你要諗一件事，一個信咗主、受咗洗嘅人，其實你禱告嘅信心應該係可以似耶穌嘅。阿們，你對於神嘅嗰一個嘅渴慕同埋渴想要聆聽到神嘅聲音，你應該係可以似耶穌嘅，因為你同耶穌聯合噶。阿們，我想鼓勵你，你係可以嘅。好 ，Christian。如果我哋係同基督同死同葬同復活，對於你而家準備要洗禮，我知道你係即係I人即係唔係好講嘢係嘛？E人 OK， 即係同死同葬同復活，對於你準備要作為一個即係受洗嘅人，其實對於你個人有咩特別意思咧？有啦。即係會，即係洗禮之後，又或者洗禮之前，我都會期盼一種即係對永生嗰種有種盼望。咁洗咗禮更加係一個記號，就係呢份永生嘅盼望係已經係好扎根，我已經係好清晰知道自己係會即係悔改咁樣，罪得赦免咁樣，同基督同死同葬同復活。咁我有着呢個永生嘅盼望俾我去到追求，咁到我人生嗰度，我都會為住去到努力做佢想我做嘅嘢咯。咁樣 ，Wendy 咧，你係一個已經喺基督裏邊好耐人啦。今日再去聽翻，因為同基督同死同葬同復活。今日或者喺你嘅基督徒生命裏邊，即係咁耐同死同葬同復活，即係呢一樣嘢對你有咩意義咧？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是基督在我裏面活着。咁係啦，即係呢一個係好重要嘅，因為我哋知道係啦，聖靈喺我哋心裏邊係啦，咁可能仍然都有一啲老我會跑出嚟，咁但係即係要記得就係其實即係呢啲唔係屬於神，就係要致死嗰個老我。阿們，係。其實咧，即係我就係同你講，我話我好中意大衛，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其實個個都好似大衛嘅，雖然冇咁衰格嘅啫。即係但係你需要有嗰種柔軟嘅心，同死同葬同復活。我知道咧咁樣問咧係好難答嘅，因為呢一個係真係好個人嘅嘢嚟嘅。即係咧有啲嘅時候，我哋會好容易變得就係即係我要好小心嘅嚟到去答。我又唔想答得唔好，但係咧又要答得真誠。咁其實小組生活有啲嘅時候就係咁嘅，即係我諗我哋要即係喺大家咁啊，即係比較難啦。我會鼓勵你，即係譬如我都同你分享，即係有啲嘅時候我哋要對於我哋死咗嘅過去唔好咁在意。OK， 即係我以前係咁衰格噶啦。我以前係咁唔好噶啦，咁我而家係咪可能完全好晒咧？又唔係。不過在理論上嗰個係死咗噶啦。你明我講咩啊？喺基督裏邊係死咗噶啦。OK， 咁佢有幾多復活翻嚟係我哋喺主裏邊嘅生活嚟嘅啫。嗱，而家我哋會講到嗰個部分。所以即係譬如有啲嘅時候，即係我對於我嘅過去，我覺得有一啲嘢我係唔怕俾人知嘅。即係如果你太過在意你嘅過去係俾人知道，其實有啲嘅時候其實你未死得晒。嗱，我唔係
我唔係要你隨便將你嘅嗰個生命嘅破碎啊，或者乜嘢，即係毫無條件咁樣立起俾人睇。但係你會知道一樣嘢，如果我哋係同基督同死，即係嗰一樣嘢唔會喺我生命裏邊繼續指控我，唔會繼續喺我生命裏邊咧令到我覺得羞恥，唔會再令到我覺得我不能夠提嘅。OK， 因為嗰個其實係死咗。我喺基督裏邊，我係同活嘅。感謝神，每一個人都有唔好嘅過去，因為基督裏邊可以變得榮耀嘅。Amen。好，第二條，我哋一齊諗呢個問題。喺6章6至7節裏邊，我哋同基督一齊釘喺十字架上，我同死呢件事有幾重要呢？我哋再讀下，我哋知道啦，罪惡嘅舊我已經跟基督同釘在十字架上，使到罪在我哋嘅生命中失去咗權勢。我哋唔再係罪嘅奴僕，因為我哋同基督同死嘅時候，就從罪嘅權勢中得到釋放。我哋既然和基督一同死去，就知道自己和他一同活着。這一點我哋係可以肯定嘅，因為基督已經從死人中復活，並且絕不會受死，死亡亦都再冇能力轄制佢。佢死咗只係一次，為咗粉碎罪嘅權勢。然而而家佢活着啦，為咗上帝嘅榮耀而活。好，我哋一同喺基督上高同十字架喺十字架上高同基督同死，呢件事有幾重要？權好乖嘅，佢嚟咗啦，有幾重要？我哋係將我哋嘅自己嘅罪係同基督一齊係釘喺十字架上，以致罪係唔能夠再控告我哋。係啊，咁所以佢嘅重要就係佢係將我哋嘅罪同埋死亡嘅權勢都係已經釘上十字架，並且耶穌已經讓我哋復活啦，已經唔再因為呢啲嘢嚟到去控告我哋。好啦，嗱，頭先阿權話將罪釘喺十字架上高。係咪咧？睇清楚聖經喎，佢話將舊我釘咗喺上高喎，即係唔係淨係我嘅罪喎？即係如果我嘅罪，我即係剝咗件罪衫，即係我自己未死喎。OK， 我可以換過，係我成個人瓜咗喎，即係我舊嘅罪嘅我死咗。好，我好中意呢一個嘅講法。死人同活人嘅分別喺邊度啊？一個有生命，一個冇生命。咁有生命嘅同冇生命嘅有咩分別咧？有生命係自由嘅，咪死咗嘅咪仲自由？咪即係我咁講啫。OK， 就係嘛，即係唔受任何嘢約束啦嘛。死咗之後係嘛 ？OK， 死咗同有即係。死嘅人同一個生嘅人有乜嘢唔同啊 ？OK， 我知道牧師問親啲問題係好難答嘅，咁我答啦。死嘅人係冇反應嘅 ，OK， 生嘅人係有反應嘅，同唔同意？乜嘢叫做我哋同罪釘咗喺十字架上高咧？或者我哋同死，我哋從罪嘅權勢中得到釋放咧，即係我哋死咗，我哋從罪嘅權勢中得到釋放咧。即係如果罪啊走嚟揾一個死人啊，即係即係譬如已經死咗，我起勢喺度刮你，你唔會有感覺噶嘛？你唔會話好痛啊！你唔好再搞，唔會啊，係嘛？救我死咗嘅意思，即係話應該罪嚟到我哋嘅生命裏邊，呢個救我係唔會對罪有反應噶。阿門，你死咗啦嘛？死咗係冇反應噶嘛？係嘛？如果有反應，即係你未死噶嘛？咁所以咧，而家證明我哋好多人係未死噶嘛？求主憐憫啊！但係如果我哋係同基督同活，我哋就會對神嘅嘢有反應嘛。嗱，所以咧，一個罪人係對神嘅嘢冇乜反應嘅，同意嗎？神嘅感動嚟，你唔會有反應。哇！時運高聽唔到。OK， 即係一個喺罪裏邊嘅人係唔會對神嘅嘢感興趣，唔會對神嘅事有反應，同意嗎？因為罪即係死，
死啊係令你冇反應，死係唔會有反應嘅。所以一個喺神裏邊死咗嘅人 ，OK， 佢係對神嘅嘢冇反應噶。但係喺基督嘅大能裏邊，我哋復活咧，一個復活嘅生命咧，會對神嘅嘢有反應啊！阿們，你會中意神嘅話語，你會愛慕神嘅話語，你會追求神嘅嘢，你明唔明嘛？罪嘅嘢，哇，我唔係好中意啊，因為即係冇反應啦。OK， 咁但係當然，我哋而家等候身體完全得熟，我哋而家咧即係嗰個老我都未死得晒嘅，所以日日都要死下。OK， 即係你即係我哋真係可以講啊！咁多人死唔見你死，即係 OK， 即係你真係要今日你要死嚇即係。嗰啲即係嗰啲復興家就成日都講你今日死咗未嚇 ？OK， 即係我哋要對罪係冇反應嘅。當然啦，我哋求神嘅靈喺我哋生命裏邊工作，所以同基督一同釘喺十字架同死，罪嘅權勢就唔可以喺我哋身上有作用啦。阿們，就係咁嘅意思。點解咧？因為當我哋同基督同活嘅時候，我哋對神嘅嘢係感興趣嘅，所以。好簡單嘅啫，我又同你講，你受洗歸入咗基督嘅身體，你要問自己一樣嘢：我對於神嘢有幾多嘅興趣？即係有啲人又唔中意讀聖經，又唔中意尋求神，又唔中意，即係其實咧，即係自從我發現我 ADHD 之後咧 ，OK 嚇，即係我同意我 ADHD 之後咧，即係我真係好留意呢樣嘢。即係我揸車，我真係要去聽好多嘢，因為我要聽住即係聽下啲政論啊，聽下乜鬼嘢。但係有啲時候，即係聖靈真係會嚟啊！你而家嚟敬拜我，你而家嚟禱告。OK， 你唔好俾嗰啲嘢喺你嘅腦。嗱，唔係次次開車聖靈都會話俾我聽你要禱告嘅。OK， 即係嗱，你又唔好咧，即係好法利賽人都上咗車，我就哇喺這是至聖所 ，OK， 即係你又唔一定係咁嘅，即係你入到去嘅時候，哇，即係有啲時候你聽緊嘢，成日話熄機，你又開始為邊個禱告 ？OK， 你係對神有反應啊嘛？你話你咪應該熄機，即係禱告 ，OK， 明我講咩啊？咁神冇講嘢。咁你原則上你係可以喺你知道點樣榮耀神嘅情況底下生活嘅，即係聽嗰啲嘢係冇問題嘅，你明嘛？你唔好聽嗰啲罪惡嘅嘢 ，OK？ 即係或者即係你即係有啲嘅時候，我哋都會特登揾啲罪惡嘅嘢嚟聽啊嘛。咁有啲嘅時候，即係你就算你唔做嗰啲嘢冇問題嘅，但係有啲嘅時候神真係感動你，喂，你呢個時候你安靜落嚟禱告，或者你聽敬拜詩歌。或者你用邊首詩歌嚟到敬拜我？你要對神嘢有反應啊 ！OK， 好，所以罪唔能夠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權勢呢段聖講，即係話我哋唔會再俾罪壓制嘅，我哋唔會對罪有反應嘅，得唔得啊？好，第三，死人有咩特性？原來頭先問咗啦，在最終死亡有咩意思？即係唔會有反應嘅對嗰啲嘢 OK 啊？好，第四。哎呀，點解我咁前衛嘅？我講啲嘢可以早過嗰條問題。根據羅馬書6章第10節，基督活着係為咗乜嘢原因？對我哋有咩啟發？佢死了只是一次，為了粉碎罪嘅權勢。然而佢而家活着係為咗上帝嘅榮耀而活。受洗或者我哋嚟到我哋呢個教會嘅弟兄姊妹。呢一句嘢對你有咩意義呢？誰可以回答一下？嘉敏咧，雖然你喺度實習，我當你係自己人，你答你聽下啦。我識咗啊！得係得。喂，有。我嘅理解係，如果冇耶穌基督死裏復活，其實我哋係冇咗永生嘅盼望。另外就係、我哋真係要同神和好，真係只可以靠佢，唔係白白，即係我哋係白白得嚟噶嘛，有啲嘢。咁而佢嘅聖潔，我哋先至會有呢一種嘅得救咯。OK。咁
冇佢復活，其實我哋冇後面嗰抽永生嘅盼望，其實都過唔到嘅喎。OK，我哋係靠佢先可以有呢個榮耀嘅喎。好嗱，咁我哋睇翻聖經啦，嗱，我哋根據呢段聖經嚟到答啦。其實咧，佢係粉碎咗罪嘅權勢，基督活着係為咗咩原因？基督嚟粉碎罪嘅權勢，並且佢活着係為咗神嘅榮耀而活。佢講得簡單啲，即係基督活着，或者我哋而家活着係為咗神嘅榮耀而活。我越嚟越同意一樣嘢，即係有啲人覺得信教係好麻煩，好多嘢要做，例如要返崇拜、返小組、要奉獻、要記住咧，即係要記好多嘅規條，諸如此類，即係有啲人覺得咁。即係我而家越嚟越覺得咧，其實信主係好簡單嘅，即係知道咧人咧係會成長嘅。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即係我喺基督教家庭長大，我阿爸係教會嘅牧師，非常愛主，成日都見唔到佢嘅。OK，咁啊，我阿媽就即係師母咁樣，即係眾人阿媽咁樣。咁即係對於我嚟講，喺我裏邊有一種不成文的要求，就係我係牧師仔，唔可以丟阿爸阿媽嘅面。即係你呢啲係無形嘅心理壓力嚟嘅。即係所以我都覺得，即係有一次我女咁樣講，佢話係好大壓力嘅，做你嘅仔，即係做你嘅仔女。咁我會明嘅，OK。咁但係佢唔明，我明，即係我好明，所以我唔會要求佢好多。即係我話你總之喺神裏邊得噶啦 ，OK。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即係我喺一個好即係咁樣嘅成長嘅背景咧，好多人嘅眼係望住我，覺得你要係點，你要係點，你要係點。我諗有好多時候有啲基督徒的而且確會落咗一個咁樣嘅情況，我會好明白，即係家人覺得你信咗主，喂，你做基督徒有咩理由粗口爛舌㗎？喂，你做基督徒你有咩理由唔攞家用翻嚟㗎？喂，你做基督徒你做咩？你唔呢樣唔嗰樣㗎？你明唔明白？我哋開始咧會覺得即係做基督徒咧係好多逐點咧有啲 task list 咧，即係做咗我剔咗佢，做咗要剔咗佢，做咗要剔咗佢。做基督徒其實去到最後一樣嘢，我同意我嘅老師講，唔好將一啲簡單嘅嘢變得太過複雜，或者咁講。但係調翻轉頭咧，簡單嘅嘢又唔代表簡化。佢講一樣嘢，我係好同意嘅，即係佢話咧，即係有啲人以為信耶穌咧就係我信耶穌，佢係神嘅兒子，為我寫十字架上高，咁咧佢就俾我新嘅生命，我咧信耶穌就有永生。呢個叫簡化，即係一套嘢。我哋唔係信一套理論，一套簡化嘅理論，幾句嘢，即係譬如上次講羅馬路係簡化嘅，但係你大概知道簡單唔係簡化，簡單。我係為上帝嘅榮耀而活嘅。我生命點解會做呢個決定？我會去讀呢個學位，我會做呢一樣嘢，我會選擇呢個事業，我會選擇某一種嘅生活方式。最簡單嘅答案係我為咗榮耀上帝。耶穌嘅復活係為咗榮耀上帝。即係如果你咁樣諗嘅時候，我就會喺我嘅生命裏邊，我做每一個決定，我嘅生命裏邊，我有冇榮耀上帝咧？所以即係有好多時候咧，即係有好多嘅討論咧，其實係好法利賽人嘅。做基督徒唔應該講粗口，咁所以有啲人話做基督徒講粗口咪點啫？咁你問做基督徒應唔應該講粗口啊？如果你問呢個問題，你好容易你咪變咗法利賽人咯。你調翻轉頭，有一次有一個牧師同我講啦，我唔俾你答案呢個。有一次有一個牧師，佢就
即係揸住杯酒去飲。天天你飲唔飲？咁因為我係牧師，我梗係唔會喺一個狀況度飲酒，你明唔明白？咁佢飲，我唔飲。咁話牧師，你私底下會唔會飲酒㗎 ？OK， 我飲嘅，不過我唔醉酒。OK， 我未醉過酒嘅，我咁大仔。咁啊，但係咧，我唔會喺某啲情況底下飲。咁有啲人就問個牧師：咁楊牧師唔飲，你點解你飲？咁個牧師嘅答案，我覺得好有意思。飲得嘅時候就飲，唔飲得嘅時候唔好飲。咩叫唔飲得？即係例如有一啲人，你喺佢嘅面前，你係會帶嚟一個好危險嘅見證，你咪唔好做咯。但係呢樣嘢其實聖經冇禁止噶嘛。OK， 聖經講唔好醉酒。嗱，當然有啲人會解釋，嗰個係咧，即係當時第1世紀嗰啲咧，嗰啲即係啲水唔乾淨，所以又揾啲咧，即係嗰啲酒嚟到殺下菌嘅。OK， 呢個可以係一個解釋，但係你唔應該醉酒，唔應該醉酒係聖經真係講俾我哋聽嘅。佢話俾我哋聽，酒係能夠使人放蕩，放蕩肯定唔係榮耀神，所以我哋唔會做。你明我講咩 ？OK， 而事實上，就算我唔飲酒都已經胡言亂語，我飲埋酒咪更恐怖，你明唔明白 ？OK， 咁所以我知道我嘅生命嘅限制，咪唔好做咯。所以為咗榮耀神而活，喺我哋嘅生命嘅同埋生活嘅當中，有好多嘅嘢。如果你諗到榮耀神，就係一個門徒嘅生活嚟。所以我唔想你哋覺得返教會係好多嘅規條 ，OK？ 所有嘅規條唔係外邊俾我嘅，所有嘅規條係因為我知道我點樣過一個復活嘅生命，所以我會點樣要求自己。明唔明我講咩？我女而家考 DSE， 我鼓勵佢一樣嘢。而家好啊，嗰間 DSC 執咗成，嗰陣時仲有間 DSC， 我成日都搞錯 DSC 同埋 DSE。DSC 係賣家私嘅 ，DSE 係一個考試 ，OK 啊 ？DSC 執咗啦 ，OK。咁啊，即係考 DSE， 我鼓勵佢，我話即係嗰陣時，我話我爸爸考會考嗰陣咧，真係40年前嚇。考會考嗰陣，我話我每一朝我就會起身，我先沖個涼，淋醒自己。OK， 7點零鐘我會起身，我會跟翻我返學嘅時間起身沖個涼，然之後我一定會換一套去街衫。OK， 我喺屋企我唔會着條睡衣嚟到温書嘅，我一定會着套去街衫。我一定會按照學校嘅時間表嚟到去做我温習，我要保持我最高嘅狀態去考試。我同我女咁講，我希望佢聽下。即係我意思，因為即係而家其實好多人嘅生活方式就係瞓到自然醒嘛，即係特別係唔使考試，唔使返工時間瞓到自然醒。喂，我嗰陣時絕對大條道理可以瞓到自然醒嗱，我就話到你聽個分別啦。因為咧初嘅時候我真係咁樣做，哇個狀態簡直好，但係點知咧考到尾二嗰一科同最後嗰一科隔咗2個幾禮拜。哇！可憐啊！嗰2個幾禮拜，我開始放鬆，就到最後嗰科就嗨嘢啦。OK， 你明我講咩？點解我哋會有一種咁樣紀律自己嘅生活方式？係因為你嘅生命有一個好明確嘅目標。基督徒明確嘅目標就係我嘅生命係榮耀神。咁你就會喺你嘅錢財上高，你識得分別為聖；喺你嘅時間上高，你識得分別為聖；喺你言語上高，識得分別為聖。呢個叫做簡單。教會如果俾你太多嘅規條，有啲時候可能唔係教會俾你。如果教會俾你嘅，求主憐憫我哋。但係如果你為咗榮耀神，
有好多嘅嘢，你就會睇到，唔係普通嘅規條嚟嘅。好啦，今日結束嘅時候，喺羅馬書6章11至13節，呢個係我哋今日要做嘅結束。所以你哋應該咁樣睇自己喺罪惡嘅權勢面前係死嘅，正如我頭先講，你唔應該對罪有反應，得唔得㗎？聖經寫得出嚟係得嘅，不過係難嘅。難在唔係我決定做唔做到，難在係我跟唔跟聖靈啫。聽唔聽到講咩？嗱，唔好搞錯，難係我唔能夠，即係我唔犯罪係好難。唔係你唔犯罪係好易嘅，只要你跟隨聖靈係好易嘅。最難係跟隨聖靈，最難唔係唔犯罪。聽唔聽我講咩？即係如果你喺聖靈嘅同在裏邊，聖靈感動你，你好愛神，你根本上係唔會犯罪。OK？但係如果你要求自己過一個好聖潔嘅生活，我乜鬼都唔犯罪 ，OK 係好難嘅。在罪惡嘅權勢係死，因為你喺基督裏邊，你藉住耶穌基督喺上帝面前活噶嘛，唔好讓罪操控你嘅生活方式，唔好向罪惡嘅慾望屈服。點樣唔向罪惡嘅慾望屈服？嗱，佢解釋啦，唔好讓你嘅身體任何嘅部分淪為邪惡嘅工具，為罪效勞。相反，你哋應該將自己完全獻俾上帝，因為你哋已經死了，而家得到新嘅生命，需要整個身體作為行事正直嘅工具，好榮耀神。將你嘅身體完全奉獻俾神，咁你就冇空間嚟到去將你嘅身體用喺其他嘅嘢度。明唔明我講咩啊？羅馬書第12章都係咁樣講嘅，將你自己。即係好簡單啫嘛 ，OK？ 即係你嘅錢落咗供樓，你就做唔到其他嘢咯。明唔明我講咩 ？Opportunity cost， 機會成本。你嘅生命獻咗俾神，你就冇空間獻俾第二樣嘢。所以如果你係可以獻俾第二樣嘢，即係話你嘅生命冇獻俾神。所以點樣嚟到去唔犯罪？冇必然嘅答案，不過聖經俾我哋一個好好嘅建議，就係你將你嘅生命獻俾神。我鼓勵你一樣嘢吓，唔好要求自己完美，要求自己聖潔啫。因為聖潔咪就係完美咯，聖潔唔完全係完美，聖潔係神嘅性情。OK？當然神唔會犯罪，但我哋呢，身體未完全得贖，我哋仍然都會有罪惡過犯會影響我哋嘅時間，但係柔軟嘅追求我哋嘅生命獻俾神。所以點解話將自己完全獻俾上帝？俾多個觀念你，基督喺十字架上高就係一個獻祭。所以基督獻上咗自己，成就咗救恩。佢唔淨止係為咗救我哋，亦都係一個祭物獻俾神。所以佢就帶嚟咗救恩嘅大能。所以乜嘢叫活着榮耀神？講得簡單啲，奉獻自己，你就會帶嚟救贖。媽媽永遠都係嘅，當佢奉獻咗自己俾神，奉獻咗自己俾家庭，就會帶嚟救贖。老婆係嘅，老公係嘅，奉獻咗自己就會帶嚟救贖，帶嚟救恩。所以活出新生嘅樣式，喺第4節講，活出新嘅生命，其實就係咁嘅意思。今日結束嘅時候，我再同你講多次，洗禮係讓你成為基督嘅身體嘅一部分。所以如果基督係獻上自己嘅，咁點解我哋唔係獻上自己呢？洗禮會唔會洗淨我哋嘅罪啊？我好大膽嘅同你講多次，你嘅罪水洗都唔清，落去浸一浸係唔會洗乾淨你嘅。
洗乾淨你嘅唔係靠嗰盆洗禮水，洗乾淨你嘅係靠耶穌基督嘅寶血。阿們，可唔可以清楚未啊？好啦，講得簡單啲，門徒生活就係你明白點樣將你嘅生命榮耀神，獻自己俾神，過一個新嘅生活方式，你就係好嘅門徒，背起十字架，得唔得？有冇問題？嗱，如果你冇呢一樣嘢咧，好啦，咁啊下個禮拜，如果我哋去做釋放，你唔想將你嘅生命獻俾神，你咪繼續拿住你嘅罪咯，你明嘛？某一啲嘅壓制咪仍然喺你嘅生命裏邊咯，某一啲魔鬼流嘅地步咪仍然喺你嘅裏邊咯，仇敵咪可以指控你咯，仇敵咪可以喺你嘅生命裏邊嚟到繼續壓制你咯，罪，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呢個係好緊要嘅。如果你唔係願意獻你嘅生命俾神，繼續講教會生活裏點樣用恩賜啊嘥 gas 啦，我都冇時間翻嚟服侍神，你明唔明白？即係所以，如果你真真正正係一個屬於神嘅人，將身體獻俾神，榮耀佢。阿們，有冇嘢要問？哇！你咁樣望住我。哦，OK， 哇，係啦。佢話撈唔到咩叫榮耀，非常之好。其實我嗰度咧係有問，對你嚟講乜嘢係榮耀 ？Daniel， 咩係榮耀啊？對你嚟講，榮耀神。所有嘢都係上帝，唔係我，就榮耀緊佢。所有嘅嘢係上帝嘅，唔係我嘅榮耀緊佢嘅。嗱，我睇佢都係撈緊嘅。OK， 你諗下，我俾你諗下。嗱，呢個真係好緊要嘅問題。嗱，我嘅意思係，你明話基督徒咧最抵死一樣嘢係咩咧？我哋講任何嘢都好似明嘅，同埋我哋會用口號嚟到去解決所有嘅問題。但係我哋好難講真話嘅。咩叫榮耀？你冇擰頭先，我 Wendy 答咩叫榮耀？在你嚟講咩叫榮耀？在我嚟講咧，就係活出咧神咧去俾可能有啲嘢要我哋做嘅，咁我哋咧信服去做咗啦。咁其實就好簡單，可能呢個就係一個榮耀神啱啦嘅功課。有啲嘢神要我做嘅，其實可能我都會好糾結嘅，但係我信服。就係對於神嘅榮耀。OK，Herman 咧，你覺得咧？對於你嚟講咩叫榮耀神？令上帝有 face， 舉一個你自己生命嘅實例。即係本來我可以揸流灘度做，即係本來咧我可以揸流灘做一樣嘢，但我做到最好，預備充足，並且咧你即係見到咧嗰個人會將榮耀歸俾神。嗯。即係個同人，即係嗰個人同神嘅關係明顯係好咗嘅咁。明唔明？我再咧 ，Cherry 咧，你覺得咧？即係對於你嚟講，乜嘢叫榮耀神咧？好好嘅問題。我係覺得要將自己嘅生命有啲嘅行為能夠流露到俾未信嘅人見得到，原來神嘅工作喺我哋身上係真真正正嘅去到運行。嗯。OK， 嗱，我明你講乜嘢，可以再實質啲嘅，夠膽講嘅 ，OK， 善恩。我覺得有啲嘢，譬如我好唔中意做，或者好難咧，應該。咁但係神係感動我，係你係要，即係其實係好似去服侍耶穌咁樣，咁我做咗咪榮耀佢咯。嗯，阿們。所以有啲時候我哋話。背十字架係一個榮耀嚟嘅。嗱，譬如我舉個例啦，我舉一個例，純粹我舉一個例啫。即係我哋呢啲做咗幾十年牧師嘅，行出嚟就有嘢講噶啦。你明嘛？要忽悠個會眾係好容易嘅，即係要嚟到去滾個會眾，好似哇，真係太有料啊！你明嘛？我可以冇乜點預備嚟到做佢。有啲時候咁講，有預備亦都唔代表真係勁嘅。OK 啊，我舉個例，即係我可以 Q time Q 45分鐘係完全冇問題嘅。
明嘛？個崇拜係可以繼續大家好開心咁樣，哇！正啊正啊正，你明唔明白 ？OK。但係對於我嚟講，我會好想人得到幫助，我好想神喺度工作，所以嗱，我舉個例，就好似人咁講，我哋帶一個聚會，我有禱告冇禱告，你鬼知咩？你點知咩？唔好用個鬼字 OK， 即係你明我講，即係有好多嘅嘢，乜嘢叫榮耀？其實係我心尊我主為大，我寧以我神愛救主為樂。咁有榮耀，其實榮耀神好簡單，佢話或吃或喝都係為咗榮耀神而做。OK， 點樣係一個榮耀？係要即係頭先佢講，讓人睇到我哋嘅時候，神有 face。呢個係好好嘅答案嚟嘅，即係所以譬如我舉個例，我舉個例，即係有啲人問我，喂，牧師你成日都咁早到嘅？喺我嘅訓練裏邊，第一樣嘢，我係老一代嘅香港人，我嘅準時係我約嘅時間早15分鐘。OK， 即係我不嬲，我嘅訓練係早15分鐘，即係我會預鬆時間，我唔會預到最晚出門口嘅。即係而家咧後生嗰啲，我講極佢哋都唔明噶。OK， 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候，即係我控制我嘅時間咯。唔係啊，即係我係要覺得每一個人，我去見佢，我要令到佢覺得我好重視佢。你明我講咩？我重視佢嘅原因唔係因為我純粹我同佢要一個好嘅關係，而係我係屬於神嘅人，我好想佢得到好嘅祝福，同埋佢感覺到佢被 respect。琴日我同阿楊德文牧師即係 WhatsApp 講，我傾開偈，我同佢講話，我每一日見到院長我都向佢 salute。OK， 佢話。唔係喎，應該佢向你 salute 喎。OK， 我話唔係，我話我真係會向佢 salute嘅，即係當然啦，講笑咁講，即係 salute，即係我會好尊重、好尊敬佢，因為我應該對佢尊敬。雖然喺我嘅位份、喺我嘅身份上高，我哋起碼大家係咁高咁大，但係我話起碼佢年紀大過我都當敬老啦，二來，即係我對於每一個人，咩叫榮耀神啊？我對佢嘅尊重，要俾人感覺到佢舒服。佢有冇認識我係一個屬於神嘅人，已經唔緊要嘅。你明我講咩？佢要喺我嘅行為裏邊，佢知道我係屬於神嘅，哈利路亞。但係佢就算唔知，呢個係我喺神面前我應該做嘅，我會令到每一個人覺得佢被尊重，佢被尊敬。OK， 就咁咯。所以嗱，你覺得撈唔到，我又俾翻頭先嘅答案你。諗啲簡單嘅，你唔好諗得太複雜。簡單嘅，譬如上到台，我成日都講，上到台做敬拜，有好多敬拜隊啫，隻手舉到嚟呢一度，就好似50肩咁樣嘅，成日都。即係點解即係你唔可以嚟到去俾神多啲榮耀咧？你話唔好意思，唔好鬼上台，你明唔明白？即係有好多時候你要去做嗰個嘅服侍，你就要有嗰一個嘅，哇！神得榮耀嘅，我要做得好嘅。OK， 明嘛？所以你話我唔明何牧師，唔緊要嘅，我都明咗好多年。到而家明多咗，但係都未明晒。OK， 咁總之，我想一樣嘢，就好似甸道牧師教跑步，心法嚟嘅啫。我想做每一樣嘢榮耀上帝，你就大概知道點樣榮耀上帝嘅啦。OK， 所以譬如當我見到靚仔，我可以恰佢，或者即係我愛佢，其實你能夠分辨到
係咩嚟噶嘛？得唔得？好嗱，我哋差唔多時間，我好想問一樣嘢嚇。我教書我好中意問一樣嘢。今日俾你所有嘢忘記晒，對你生命裏邊最深刻嘅一樣嘢係乜嘢？一句話，唔好講到耶穌翻嚟。福龍，我哋已經得着一個新嘅生命，舊嘅我已經釘死咗喺十字架。我哋今日係有，即係喺聖靈充滿裏邊，我哋有能力係勝過即係嗰啲壓制同埋嗰個罪嗰個權勢。阿們，我哋可以勝過壓制同埋罪嘅權勢。坐咧。受洗係已經成咗基督嘅身體。阿們，受洗成為基督嘅身體。Ivy， 如果你乜都唔記得晒，今日你淨係記得一樣嘢，對你嚟講最重要嘅。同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同基督同死、同埋葬、同復活。阿們，好緊要。益你問多你一次，我太中意你啦，實在。記得死咗就係冇反應，死咗就係冇反應啊！死咗就冇反應，咁你有冇反應啊？你都係呢個答案。啊，你都係呢個答案。哇，係真係揸流灘啊！你真係揸流灘啊！你咧？唔要求自己完美，但係要求自己要聖潔。阿們。嗱，所以咧你要明白一樣嘢，有啲人話：聖潔咪就係完美？唔係。神嘅聖潔係超過咗個完美嘅，阿們，完美唔代表聖潔嘅，即係你可以係完美。OK， 我話俾你聽，魔鬼係完美地惡嘅。OK，為神嘅榮耀而活。為神嘅榮耀而活，啱啊！有啲嘢你揸住就係一生世啦，為神嘅榮耀而活。文清啊！OK， 我俾你諗多次。OK。對神嘅事情要有反應。對神嘅事情有反應。OK。完全獻給主咯，真係。完全。獻給主。完全獻給主。Wendy。基督嘅身體就係榮耀上帝。基督嘅身體係榮耀神嘅咩？喺後邊一路坐喺度嘅阿家燕與小平，家燕與。嗰個嚟嘉燕，唔好虧缺神嘅榮耀。唔好虧缺神嘅榮耀，唔好虧缺神嘅榮耀。啱咪？好，Cherry，自己嘅領受啫喎。自己領受係。舊我已經死咗啦。舊我已經死。係舊我已經死咗，以前嘅嘢唔好介懷啊，舊屎嚟嘅。OK， 好，舊屎嚟嘅，好。靠住耶穌基督，我已經復活啦！阿們，已經復活啦！哈利路亞，感謝主。再做罪嘅奴僕，唔要再做罪嘅奴僕。加文，忠心，阿們。耶穌，我哋多謝你，我哋嘅生命係你重價買翻嚟嘅。主啊，憐憫同埋赦免我哋有好多嘅時候，主啊，我哋都仍然活喺罪惡過犯嘅裏邊。神，你知道我哋嘅軟弱，你知道我哋嗰個塵土嘅本體，特別喺呢一個有好多教會話係預苦期嘅時間，俾我哋真係紀念我哋嘅本相。我哋真係有好多嘅時候，雖然話我哋係屬於你，但係我哋呢冇榮耀你。今日俾我哋嘅生命記得一樣嘢，係因為你獻上咗自己，成為一個嘅挽回祭，以至於我哋生命得救，所以俾我哋亦都願意將自己獻過俾你。我哋嘅心思，我哋意念，我哋嘅身體，我哋嘅靈魂，我哋嘅價值觀，我哋所講嘅，我哋所諗嘅，我哋所做嘅任何嘅嘢，所以俾我哋願意獻俾你，聖化佢，俾我哋咧，因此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彰顯到我哋係同你已經同死、同埋葬、同復活，叫呢個洗禮嘅嗰一個嘅證表徵，主唔係淨係喺嗰日濕水
上咗嚟嘅嗰一下，而係呢個新生命清楚嘅活現喺我哋生命當中。主啊，賜福我哋嘅弟兄姊妹，佢哋無論加入我哋教會好，無論準備洗禮好，主啊，俾佢哋清楚洗禮嘅意義，並且佢哋嘅生命係重新被造，有新嘅意義。多謝你聽我哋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阿們。好，神賜福大家，我哋今日到呢一度，夜晚我哋再見啊！神賜福大家，感謝主。